即係因為我覺得比較呢一個心態係幾容易會有嘅。 Welcome to the Girls Girl Club。 Hi， 呢個我哋嘅第一集嘅 podcast。 Hi，我係 Tina。我係 Liza。我哋講下我哋即係自我介紹下先啦。好，你先。OK。咁我係一個 content creator 啦，咁就喺 YouTube 同埋 IG 都有拍嘅。咁就係如果大家都有睇到我哋嘅 IG 呢，咁其實我哋都幾似個 category，即係都係啲 fashion beauty 同埋 lifestyle 嘅 content creator 啦。所以我哋就好想係有呢個 podcast 去同大家傾下偈，可以多啲分享一下我哋嘅平時諗嘅嘢啦，中意嘅嘢啦，同埋仲有啲咩啊？就係好女仔嘅嘢，扮靚係啦，靚靚嘅嘢啦，內在同外在。Oh yes，係啦。咁我自己亦都係一個做咗係啦，咁我都係一個 content creator 啦。咁我哋嘅 category 都差唔多，都係中意啲 fashion 啊、beauty 嘅嘢嘅。咁我另外自己嘅正職咧就係我一個攝影師，咁會影下啲 wedding 啊、pre-wedding 啊、大肚啊嚟，幾有 style 㗎。係啦，都係以愛為主嘅。咁跟住之後，另外我自己都有一個 side hobby，就係我係做陶瓷嘅。Oh yeah，我都想預告一下，我都有啲嘢 cooking，所以大家可以 stay tuned 一下。Yeah，OK，好。咦，咁我哋都可以講下我哋嘅 outfit 先啦。我哋今日着得特別靚靚嚟呢個 podcast，你係着緊啲咩呢？我就係着緊呢個 For Love and Lemons，就喺 Revolve 度買嘅。係啦，呢一 set 都好 cute 啦，係一個透視嘅波點。意外地襯咗。係啊，我都係着波點，但係我就黑白啦，因為近期其實都幾流行波點㗎。係，但係大家應該要睇下佢個背脊。Oh yeah，係啦，我嘅背脊係露背嘅。咁呢一套呢，就係 More to Come，都係喺 Revolve 度買嘅。因為我哋主要都想拍呢個 podcast 係可以講多啲唔同靚嘅嘢啦。咁靚當然有內在啦、外在啦，咁同埋可能講 all things girly 嘅嘢啦，即係好女仔講嘅會嘢咯。傾嘅嘢咯。係啦，如果大家有啲咩想我哋之後講嘅話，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咁我哋之後就可以擺落我哋嘅 podcast 嘅主題入邊啦。講下我哋而家做咩先？點解會有呢一堆嘢喺前邊？因為我哋前嗰排就約想整下嘢食，咁不如我就話，咁不如我哋個 podcast 由呢度開始啦，可以一路整下嘢食，可以一路傾下偈咁樣。咁我哋今日整啲咩好？今日咧，我哋就喺 cookie department 度買咗一個 pre-mix 嘅 cookie，咁我哋就可以就咁加啲 ingredients 撈埋一齊就 OK 啦。咁我有牛油啦，同埋蛋，that's it，簡單，唔使太過 outflow。係，因為咧我係完全一心二用唔到嘅，所以咧如果要我真係好 focus 去整嘢食咧，我諗我未必可以講到嘢。咁呢個簡單嘅 set up 就非常之好啦。好，我哋今日嘅話題就係自己。好多時候咧，我都聽到好多人講，其實覺得自己係比其他人唔夠好，係有呢個心態咯。你有冇聽到可能即係你身邊嘅人有講過呢啲嘢呢？有啊，好多人都係咁講啊。但係好同唔好有邊個定義呢？係，即係個標準又喺邊度呢？係啊，而家倒落去啦。咁樣錄下去。OK，ASMR。好同唔好嘅定義都係每個人個標準都唔同咯。即係可能你又覺得咁樣係好，佢又覺得咁樣係好，其實永遠都唔會有一個大家可以 match 到嘅一個標準咯。我都明嘅，但係我自己本身就唔係一個好容易同人比較嘅人，唔係話覺得自己好巴閉，但係純粹就係我覺得根本人同人本身就係一個唔同嘅人咯，即係好難去我哋大家做同一件事，大家都會有唔同嘅結果，所以我就唔會去比較咯。但係 at the same time，我會好中意去睇我有啲咩人嚟，有啲咩人有嘅優點咧，我會中意。我點樣可以好似佢咁咧？我點樣可以努力啲，可以好似佢咁？我都好想好似佢咁。Instead of like 比較，或者可能一係就係咁踩自己，或者就係咁踩人。有啲人係會係咁踩人咁。都係，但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幾難去即係因為我覺得比較呢一個心態係幾容易會有嘅，即係。點講呢？而即係未必係一個好貶義咁樣去睇，或者係好差嘅嘢，但係可能係純粹你可能睇得太多 social media，其實就好容易會覺得哇嗰個人好似喂靚啲喎，或者嗰個人好似瘦啲喎，即係
我覺得呢個係一個聲音係好容易會有咯。咁、但係即係你呢一個啱啱講嘅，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方法咯。點解會覺得人哋會好啲？就係你有一個比較心態，可能係社會俾你嘅，即係或者你成長環境係好多時候你讀書就係要做到最好，你要攞一個好好嘅成績，或者係即係你要有攞到你屋企人嘅認同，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呢一啲嘅原因去令到你 train 咗你自己係要諗，我要好過人哋咁樣咯。係啊，同埋我覺得原生家庭都係好大嘅一個學問咯，即係我覺得我由細到大都唔係一個特別有自信嘅小朋友啦，即係真係㗎。係啊，但係即係完全睇唔出咯，因為即係大家睇到佢嘅 social media 都係好靚咁樣，你唔會覺得佢係一個好冇自信嘅人，但係我知嘅呢一個。但係你留意到嘅話，我係好少出樣嘅，所以係啦。咁但係我一路以嚟都嘗試 work on it，去令到自己有啲自信，去令到自己中意自己咯。basically，即係你覺得係你嘅成長環境或者原生家庭令到你即係 cause 到你其中一個原因係咁樣？係啊，我最近睇咗一個劇，嗰套劇咧就係講話一個好嘅童年咧係治愈你一生嘅，一個唔好嘅童年你要用一生去治愈咯。咁我覺得呢個係我睇到之後係好 relate 到咯。我都睇到，即係我都最近我係好似睇咗啲好快嗰啲，然後睇到呢一句我都覺得係好到 point 嘅。去打蛋啊 ？OK，而家加蛋落去。係，我哋可以打蛋，加蛋之後我哋就可以焗幾塊。Oh yeah！喂，使唔使搞多少少？我諗應該加隻蛋落去 ，and then 我搞多少？可以搞。呢個係真係超方便啊！Can't wait！我哋啱啱食完飯咧，其實，所以咧而家有個 cookies 咧係一個非常 perfect 嘅飯後甜品。冇錯。咁除咗原生家庭之外啦，咁你覺得仲有啲咩其他嘅原因令到我哋係咁樣咧？其實都好多嘢，例如係其實你冇一個自我嘅認同，即係可能啱啱我都講到係你可能由細到大就係你讀書，你要攞學校，即係你要攞學校啊或者父母嘅認同啦，但係其實你係冇一個你自己對自己嘅認同咯，你好多時候都會係睇到好多自己唔好嘅地方，然後就會 judge 咗自己咯，即係你會覺得其實係哇可能我細個啦，可能係哇嗰個人可能讀書叻啲啊，又即係自己唔夠好啦，即係可能會咁樣諗，又或者係哇嗰個你睇 social media 嗰個人好似瘦啲喎，咁即係喂可能就係我本身個 genes 唔夠好啦，即係可能就會咁樣諗，就會 train 咗係。即係你就會放大咗你自己嘅缺點，就會形成你去點解覺得自己唔夠好咯。但係其實唔應該係咁咯。即係我哋呢一個思維，呢一個諗法，其實唔應該係咁樣去走咯。因為只會係不停咁樣放大嗰樣嘢，而你係唔會有任何得着咯。即係你唔係做緊一啲改變，而係你就係咁喺度諗，就會好內耗啊！即係你會諗其實即係一個 cycle of 你唔會去改變咯。所以其實自信心就係個根源。係啊。你有冇啲咩方法可以令到你想可以有啲咩 tips 可以增加你嘅自己嘅自信？你覺得你自己係咪一個自信嘅小朋友？一路以嚟長大嘅時候。我其實就都可以講下，我覺得我屋企人都好即係好 loving 嘅，即係佢哋都好錫我啦。咁但係我又唔知點解，我又即係呢個都係我自己慢慢去諗嘅，就係我都會諗，其實我屋企人都好錫我，我都係一個好有愛嘅家庭，但係其實我都係一個好唔自信嘅人咯。咁可以係 from 你其他 experience 㗎嘛？可以係考試讀書唔好，我估嘅啫，唔係話你唔係。可以係識朋友嘅時候俾人拒絕，你第一次攞你嘅真心出嚟俾人拒絕，每個人 take 每一個 respond 都會有唔同咯。咁所以我覺得好多 trauma 就係喺唔同嘅經歷度 build up 出嚟嘅，可以係我以前返學俾人 bully 嘅，跟住我因為呢一樣嘢有 trauma，咁亦都可以係 from 頭先講嘅其他嘢咯。咁所以未必一定係原生家庭，但係童年係一個佔你成長最大，你成為一個點樣嘅人最大嘅因素咯，亦都係你有冇自信嘅最大原因咯，我覺得。
因為即係點解我會去諗咧？就係、因為我都係喺度諗，喂，其實即係咪覺得原生家庭係即係又係另一個課題嚟嘅，即係有好多嘢講嘅。但我都會諗，其實我自己都係一個好有愛嘅家庭，點解會咁咧？咁其實就開始 realize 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成長嘅經歷啦，即係真係好似你啱啱所講，其實我都俾人 bully 過嘅喺學校以前。Really？ Yeah。哇！我一定會爭住同你做朋友咯。即係慘痛嘅都，即係又。即係未，我諗未去到好似外國嗰啲咁差嘅，咁但係都即係會好唔開心嘅。咁可能就係嗰啲位，同埋我諗可能以前讀女校咧，即係我係讀女校嘅，即係女校係多啲麻煩嘢，多啲是是非非咁樣。係啊，即係當一大堆女仔咧，就好多呢啲嘢。咁其實我去到而家大個咗咧，即係唔好似我見到我成日去 event 啊或者點樣啦。其實我係暗下底都幾驚有一紮女仔嘅地方。即係我係未必係驚，但係我唔係最 comfortable 咯。都係，我諗翻起我幾年前識你嘅時候，其實你都唔係最 outgoing 嘅女仔。係啊，即係我係好慢熱，係去到即係可能我成長嘅經歷令到我會反而多咗去保護自己咯。咁但係我覺得呢一樣嘢都唔係差嘅，而當然即係我開始都 realize 到呢一樣嘢係一個即係一個。點講呢？自己嘅一啲經歷去形成到有呢一個事情嘅發生呢，咁我就會開始去諗，我有啲咩我可以去作出改變咯。因為即係可能繼續係諗，即係繼續可能你之後其實都會去一啲好多人嘅地方，你都控制唔到係咪全部都係女仔㗎嘛？係咪？咁嗰啲位其實就係要去作出改變，就係你要去諗一諗，即係換轉一下你個 mindset 咯。咁我就覺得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方式去做嘅，而我覺得即係可能for自信嘅話，我會去諗下我自己有啲乜嘢我自己唔中意咯。即係例如係好 typical，即係女仔身形啊、外在啊，或者內涵啊，有啲內涵我有啲乜嘢我可以提升自己啊，咁然後我就會 tackle 咯。你呢？我都可以分享少少一啲我嘅 tips 啊。我覺得呢樣嘢都係我呢幾年 develop 到出嚟嘅。咁我覺得我由細到大都係真係好堅，即係我由細到大都唔係一個好自信嘅人啦。咁我亦都覺得我呢咁多年嚟咧，我做咗好多錯嘅決定，即係我覺得我委屈咗自己好多嘢。例如呢？錯嘅決定。即係就係因為你唔夠自信嘅時候，你會經常性會做咗一啲你唔 OK 嘅嘢咯，即係例如可能有冇啲即係 specific 啲嘅事例呢？你唔中意做嘅嘢，例如係可能係有啲嘢你啲朋友要你做嘅，你明明就唔想做嘅，你明明係唔想做或者唔得閒做嘅，但係你會因為驚人哋你唔做咗，人哋就會唔中意你。或者人哋就唔係啦，就會唔侵你玩，你就會就會辛苦咗自己去改自己嘅 schedule 啊，跟住之後去就係為咗去迎合人哋。即係你有少少討好型性格喎，之前係。我覺得我以前係，我以為自己係一個好 giving 嘅人咯，我一直都好長時間都以為自己係一個咁樣嘅人。But then 我後尾就先至知道其實呢個係我嘅 trauma 咯，即係我嘅。你要學識嘅嘢咯，一個課題咯，係啦，就係我覺得我係有即係覺得好驚俾人拋棄嘅呢一個感覺，因為我本身成長就唔係同爹哋媽咪一齊住，所以呢個係形成咗我有一個咁樣嘅性格，就係會就算你識人都會咁啦。我就以為自己係一個 giver，但係其實原來我唔係一個 giver 咯。我某一啲 decision 係源於驚人哋唔中意我，驚人哋唔同我做朋友，驚人哋唔要我，我就去做嘅行為咯。咁而我覺得係一直以嚟我慢慢 build up 咗自己個信心之後，我覺得我自己 make better decision 咯。就係我每一日有一樣嘢好中意做，因為我而家咧，使擺即係 tray。好，我哋可以擺咗呢個先，預熱咗個焗爐先。而家中意做嘅咩？我每一日咧都好中意碌麵嘅。有一部機咧，我好中意用咧，就每一日去水種嘅，我就10分鐘到啦。咁我呢一個就係我每一日嘅 me time 咯。有興趣嘅話，遲啲可以叫佢分享下。咁我每一日望住我自己咧，即係由一開始好膚淺地咁講，
排整齊啲喎，唔好撳扁佢。哦，OK，OK，即係點啊？高啲咁係 OK，咪？咁 OK。我真係冇乜呢啲 baking 嘅。 OK，即係咧，我每一日都會即係可能自己同自己喺度諗啦，即係我由好膚淺嘅角度去講，我唔中意自己皮膚唔夠好，我唔中意自己，我覺得自己肥，我覺得自己唔夠 fit，遲到，成日都遲到，可能或者唔覺得自己間屋好亂咁樣，即係可以好多唔同嘅嘢。咁但係我發覺咧，當你一日，因為呢啲嘢都唔係一日可以改變到噶嘛，即係減肥係一個好長遠嘅嘢，皮膚好亦都係一個好長遠嘅嘢，而呢一樣嘢其實持久戰啊！冇錯，而呢一樣嘢係當你嘅身體各方面越嚟越好，你越嚟越中意自己嘅時候，我真係覺得哇！我咁辛苦先有今日呢一個自己，我之後 make 嘅 decision 都會好啲咯，即係我唔想委屈我自己咯。都係啊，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因為我記得你好耐之前都有講過呢一樣嘢，而我係咪整得太？唔係，我諗住幫你。我係整到呢一個，我都唔知整緊啲咩啦。OK，係因為我覺得之前可能你講過呢一樣嘢，我都覺得幾好，就係因為其實你唔自信咧，係真係影響你好多唔同嘅嘢，而即係我好耐我都聽過我朋友講啦，佢以前咧其實有即係我依個好耐以前一個男仔朋友講，佢話佢即係有啲乜嘢可以吸引到佢咧？即係女仔有啲咩可以吸引到佢咧？就係佢自唔自信咯。而我係完全冇諗過，因為以前可能細個你諗嘅嘢就係比較簡單，就係哇嗰個人啱唔啱你，你中唔中意，啱唔啱傾咁樣呢啲外在啲嘅條件啦。但係原來呢一樣嘢都係會吸引到人嘅，而你唔自信咧，其實有好多即係好多嘢可以，即係會影響到你好多唔同嘅嘢，而係好多時候其實都可能喺你自己個腦度自己諗嘅咯，呢啲嘢。係啊，因為我都係覺得咧，自信其實本身就係靚咯，我覺得一個女仔唔需要特別好靚，但係當佢真係好有自信嘅時候，其實佢會散發出嚟嗰個 energy 其實係，因為靚其實即係好主觀啊。It's not forever，即係你今年好靚，10年之後你係咪仲係咁靚咧？即係唔係咯？但係自信心係一直跟住你咯。冇錯，所以呢一個都係我學到好多嘅嘢，就係我以前就係啱啱講啦，唔係一個好自信嘅人啦，我都會去諗有啲乜嘢係我自己唔滿意自己嘅咧。咁但係我未必可能好似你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個都幾好嘅呢個 practice。可能我之後都會試下即係做下嘅。咁我都係會可能諗下，或者我係一個比較中意寫低嘢嘅人咧，我就會寫可能每一個月嘅 goals 俾我係啲乜嘢，而嗰啲 goals 就係我去提升我自己咯。咁提升我自己可能係就係我想我健康啲嘅，即係可能我食好多。因為我都比較重口味，我中意食辣咁樣嗰啲啦，咁我就會同自己講，OK 好啦，我而家開始要食得清啲，係盡量自己屋企煮嘢食嘅時候就唔落啲乜嘢調味料啊，或者點樣啦，然後係一啲就係好似你咁講慢慢改變嘅嘢咯。我哋咪要放入去焗啊？好啊好啊，好似有啲大細唔平均。Let's see。係啊。我哋焗幾耐啊？12至14分鐘，我已經較好期待。鬧係比較而家着重嘅嘢就係、當然靚我都好追求啦，即係大家呢個喺呢個醫美嘅世代，大家都會好想即係好靚啦。但係我而家係想追求一啲係真係令到自己學識好啲，或者係識多啲嘢，知多啲嘢。因為有陣時其實你平時談吐咧，即係都好睇到你個內涵係點樣咯。而我就係想提升多呢一啲嘢咁樣咯。係，因為我覺得都好重要喎，即係女仔靚唔靚呢一樣嘢都好重要。都係嘅。你有啲咩你最近係想，即係你有咩最近期嘅 goals？一係你講下，或者你今朝碌面嘅時候你諗到啲乜嘢？冇喎，我咧就好慢嘅，即係因為我自己覺得咧做即係呢啲咁嘅 change 咧係你唔可以一下就我要減10磅或者我要減20磅咁樣，即係呢樣係唔係一個我會俾一個自己一個高，但係好慢，即係可能我想早啲起身嘅，我唔會一嘢由平時1點鐘起12點起身改自己做8點鐘起身咁樣，咁我就會同自己講，我想早啲起身。咁可能我平時一般以前就9點鐘起身到啦。咁但係我會想早啲起身，我就慢慢調咯。每一日做15分鐘，即係同埋嗰15分鐘係 last 好耐嘅。即係我唔會係即係我下個禮拜係我就即刻係啦。咁我就情願好慢，而我每一次 achieve 到，
咁我每一次 achieve 到，我會覺得咁樣幾好，咁樣幾好，係都15分鐘OK，跟住之後慢慢就一路變落去咯。呢個都係好重要，因為咧，即係以前咧就係唔知，即係好多人係咪中意一年，即係1月1號就 set 一個好多 goals，然後好 unrealistic 嘅。而我覺得呢一個就係、其實係大家係真係要 celebrate 一啲 small wins 咯，即係你其實係一啲好細嘅 goals，你做完你即係 achieve 到，你先至真係會有成功感。你唔可以一下 set 到天花龍鳳，即係或者好似你啱啱咁講，即係真係要慢慢去做呢啲嘢，然後係 take 一個 baby step， 其實都 OK 咯，即係唔一定要快，最緊要係你自己真係感受到個改變，同埋真係揾到自己嘅方法咯。因為每個人改善嘅方法，即係想改嗰個方法都唔同。即係你嗰個我又覺得好好，都好好啊！即係我都好想學，而可能每個人，即係可能你又見到嗰個人嘅一個方式又好，但係最緊要係揾到一個自己啱自己嘅 pace，因為我覺得得太快逼到自己改一啲嘢，嗰啲嘢都唔係永遠可以做得到咯。因為你太 uncomfortable，你自己個身體啊、你個腦啊，你都未適應到，其實好快會放棄咯。同埋即係你會變咗逼自己，然後你做唔到，你又會唔開心咯。係啊，即係你會覺得，唉，其實我真係做唔做到咧？或者好似即係當減肥為例，即係你可能覺得好快，你又唉死啦，又見唔到個成效，你又會覺得自己係咪真係有做到？然後你就會因為呢樣嘢而挫敗咗你。係啊，跟住之後暴飲暴食。係啊，所以即係呢一個都係一個平衡咯，即係大家都要學識嘅一個平衡咯。而我諗即係呢一樣嘢都係我學咗嘅一個其中一個位咯，係要咯。接受自己嘅缺點咯，同埋係，oh yeah，接受自己嘅缺點係，因為都係睇到你自己啱啱有啲咩唔好，然後其實第一步要作出改變之前，我覺得係要接受咯。係啊，同埋即係要真係去 analyse 自己，即係優點同缺點，同埋有做人係咪需要咁 perfect 咧？我係咪一定要需要係咁樣先至代表我係 OK 咧？我可唔可以like OK with 呢啲我嘅缺點，即係又唔好 judge 自己咧，即係慢慢去改咯，慢慢去即係 be 即係點講啊？即係 at peace with 自己咯。係，因為即係唔好太 harsh 咯，係咪咁嘅意思？因為好多時候即係大家都對自己太 harsh 啦，即係你有冇呢啲 moment 咧對自己好 harsh？有啊，即係同埋你改得太多咧，你會冇咗自己咯。都係。係啊，即係我有一段時間都係好想自己係咁，好想自己咁，好想自己咁。當樣樣嘢都 achieve 唔到嘅時候，就好沮喪咯。係啊，即係就係喺個 loop 度咯。係啊，所以都真係呢一樣嘢係要為自己而去改咯。所有嘢你要為別人改嘅嘢，都唔係一個長久嘅嘢咯。係啊，只要你總係為自己而去改嘅，先至係永久咯。冇錯。你有冇試過？即係以前嗰啲 whatever，可能拍拖啊，愛或者可能 for 你啲 best friend 啊，即係我可能佢好中意咁樣嘅，好中意你成日都同佢 send 好多個 message 嘅，但係你根本唔係一個咁嘅人嘅。但係因為佢中意，你會好啦，為咗你改，跟住每一次做就覺得自己好似交功課咁樣，唔係真正嘅改變咯。咁我都有嘅，但唔係太多咯。可能始終我唔係一個，即係我覺得我唔係一個討好型性格嘅人，即係我都係比較諗好多嘢，而我係自己諗咯，instead of 係我會去做去迎合其他人咯。咁但係當然有嘅，即係以前讀女校嘅時候都會做過呢啲迎合人哋嘅嘢。一定有嘅，一定有嘅。咁但係即係嗰啲位，我反而而家睇到嘅嘢就係我要去接受我自己嘅唔完美，因為真係每個人都真係唔完美嘅，即係所有嘢都係好公平、好嘅。而我覺得就係點樣去 work on 你自己先係最重要咯。我覺得即係所以而家係 social media 嘅年代啦，即係我覺得都係要開始，即係點樣去做好啲，即係改善個自信心係就係真係要學識去分離一下 social media 現實同埋即係 reality 同埋 Instagram 咯。即係呢個係真嘅，真係我覺得係即係你啱啱都有提到一個 point 喺人哋面前嘅自己，同埋係你都要唔係除咗除咗喺人哋面前嘅自己之外，你背後嘅人哋睇唔到嘅自己，即係 reality，都係要愛自己嘅。係啊，呢一個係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啱嘅嘢嚟嘅，因為人哋睇唔到嘅時候，嗰個自己先係最真實嘅自己，先至係最緊要最 matter 咯，即係而嗰個自己係咪你中意嘅自己咯？呢個都係一個
好。因為其實我好多年前都已經諗，即係好多年前我諗大概係，我記得我係 inspired by 我有一次同2個女仔 best friend 去冰島，跟住咧我就覺得我係去我係係啦，嗰陣時咧我係好記得呢一個畫面咧係都幾改變咗我對 Instagram 嘅用法，或者我以前係即係可能啱啱開始用 Instagram，大家好想有啲咩都即刻 update，有好多嘢都想即刻 post 俾大家睇，即係但係我發覺我冇咗嗰一刻嘅 moment，冇咗嗰一刻嘅我就係好印象深刻，就係我記得我去到冰島睇到，哇！我人生未見過咁壯觀嘅 view，望住嗰啲浪係好高，然之後冇人嗰度，就得我哋3個喺個沙灘嗰度，然之後我就望住佢哋影，然之後好凍，影相，跟住咧就即刻衝翻上架車度，即係就即刻衝翻上架車度，跟住我就好記得我嗰個感覺就係，你呢個 moment 真係好嗰啲咩，好宏偉啊！即係我真係好想喺度睇咯，instead of 我撳影相同埋撳電話咯，即係 live in the moment 咯。Yes，我就覺得我唔想我之後係咁咯，跟住從此以後我開始玩 Instagram 就變咗 super latagram，即係我就係即係可能啲 post 咧係個 timeline 錯晒，即係長期都去咗旅行隔咗幾個禮拜咁樣。都係，即係我都有呢個同感，因為以前即係有拍 vlog，即係拍 YouTube 嘅時候咧，都係哇好辛苦啊！即係你去旅行咧，每一次都係要拎住10幾個相機，即係冇咁誇張，即係可能三四部啦咁樣。咁你又要有部細嘅，又要有部大嘅，跟住又有部即係可以 handheld 唔震嘅。所以我覺得你哋好勁。即係，但係其實係辛苦，即係你就算食嘢你都要影，即係但係其實唔係，即係你就要開始諗好多嘢係要去即係你要諗好多個 vlog 係有啲乜嘢係 exciting 嘅嘢咯，同咗筆。即係呢個好似有少少離題咗，哇！呢個可以 cut 走佢啦。係啦，咁呢個我哋可以之後再分個話題講，因為我覺得 Instagram 即係可能我哋做嘅嘢，我諗大家都可能有興趣會知，咁我哋大家都可以之後再講咯。係咯，咁我覺得都係講翻啱啱，即係講翻去即係改變，即係改善自己嘅自信心啦。咁我覺得可能要了解自己嘅價值觀或者 self-worth， 身高外形係點樣，唔等於你個價值係有減到咯。即係呢一個係可能，即係我覺得係要 bring out 出嚟俾好多人去知，好多女仔去知，因為好多女仔都會覺得我真係有啲咩係唔夠人哋好咧，就會減咗自己嘅分啊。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嘢，係你要去改變，即係首先要去接受咗自己嘅缺點，然後去改變咧就係要改變你自己嘅思維，就係要知道自己嘅 self-worth 係咩咯。冇錯，即係我覺得有好多時候，即係去到而家個人咁大，即係人哋中唔中意你 does it matter？ 即係你最緊要係問你自己中唔中意你自己咯。即係我覺得全世界嘅人都可以唔中意你，但係你唔可以唔中意我自己咯。你唔可以唔中意你自己咯。但係如果我知道我中意我自己，我覺得咁樣就足夠。我都可以希望我可能我做嘅嘢可以帶到好嘅 positive 嘅影響力俾人哋，都即係好想 inspire 人哋。咁但係即係當都一定會遇到唔中意你嘅人，但係我亦都唔會因為咁而點解我係咪一個咁差嘅人嚟？即係自信心就係咁樣咯，我覺得。就係你要識點樣去諗咯，都好好。Let's try 出爐啦！哇，好熱啊 ！Cheers！ 試下冇食先。哇，好熱啊！搞得幾好喎。OK 喎。encourage 啲，都幾好食喎。幾好食喎！唔使擺咁耐咧，其實。係，佢哋喺後邊已經蠢蠢欲動。好啦，其實開心係好簡單嘅。個頭有朱古力。真係啊 ！Shit！ 點解你可以食到個額頭都有朱古力㗎？因為好碎咯，我食到。我係食嘢咧，係個碟係唔係太乾淨嗰啲嚟嘅。但係我想講嘅就係其實開心好簡單嘅咋，即係食過一個曲奇餅就可以好開心，就去 remind 下呢啲 moment 就係其實 always be grateful 啊。就同埋要 celebrate 自己個每一個 small 嘅 achievement 咯。要好難拿捏嘅呢個其實。
即係又唔好對自己太苛刻，但係又要逼自己進步。每一日就每一日就喺呢個位同自己拉扯扯。冇錯。 But yeah，即係 self love 就係去到最嬲尾，真係只有自己先係可以最錫自己嘅啫，只有自己先可以幫自己做到最啱嘅 decision。冇錯。所以記得要，哎呀，我而家食到污糟，記得要錫住自己啦。